Hello， 歡迎嚟到艾石會嘅主題。你知唔知？哎呀！走啊！你知唔知今日主題就係關於 Isaac Mod 嘅最中意嘅小店？我都唔明佢成日都最中意就係小店，佢成日都去小店，佢就話美心垃圾。2025年 Happy New Year！ 2025年 Happy New Year！OK， 好耐冇見過大家啦。我唔係今日請啊，早幾日。開心。我早幾日都人請。之後嗱，祝大家 Happy New Year！ 所以你知唔知？關於我表哥嘅片，呢嚿就係中意，而呢嚿嘢就係關於美心垃圾，所以佢就係一個蠢蠢的表哥。有病！你指緊邊個啊？出邊播咩片啊？睇下先。鬼片？冇嘢。OK， 翻嚟先。OK， 我哋嗱，你知唔知我哋唔係我咧就喺咩片而拍呢套片嘅？就係上次我拍玩 Uno 嗰套片，呢度咧就係我盒 Uno 啦，我帶嘅。OK。先會整到呢套片出嚟，因為我諗咗好多嘢出嚟，我度全部都係片。idea。知啦，你啲啊。OK， 我哋去到下一個部分啦。咦 ？OK， 咁去到下一個部分，再講啲嘢啦。咁我就去下一段啦，準備天。翻嚟啦！大家去完個廁所未？諗咗好多嘢之後 ，energy 就冇咗。哎呀！加隻烏鴉仔。頓號點。OK， 你知唔知最近你哋有冇聽過一個新 K-pop 啊？就係我好痛啊！就係我最中意嘅歌，就係Kiss your face， 這是風怪 ，I guess it's something I can feel。唔唱。你邊啊？表哥喺呢度，幫我揸住鏡頭。係啊，我喺度啊。衰樣。好肥啊！你扮樹懶定係乜鬼嘢？OK， 你想點㗎？唔知。我好榮幸可以做一個 YouTuber。扮晒嘢。你話你唔係影咩？你知唔知我就最中意嘅公仔
其實咩都唔中意。你知唔知？我啱啱先去完一個韓國，凍冰冰凍到落雪，而家就好熱，我頂唔順。好熱咩？咁大家希望你中意我嘅，希望你中意我嘅片，希望你中意我圖片啦，因為我得7個人中意我，因為我嗰圖片。點解會咁噶？我求下你哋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啦，求下你哋一次。再 like 我啲片啦。like 我哋兩個啲片啊！求下你啊！睇我哋啲片啊！求下你哋啊！唔好唔記得咗同我哋講嘢吓，對話。咁你套片就拜拜，片到先啊！2025年。